Hello， 各位 2CR 澳洲中文廣播電台嘅聽眾朋友，咁繼續咧，我哋 Part 2嘅終身美麗喺我空氣中同我傾偈嘅，仍然有陳以明，以明你好。Hello，各位聽眾，你哋好，以明翻嚟啦。係啦，咁啊，頭先我哋一路講好多，即係回憶翻你自己喺娛樂圈裏邊嘅點滴啦。咁啊，由電視做到電影，咁啊，電影我哋都冇時間講啦。不過我最想知道你即係最近嘅近況啦，因為你脫離呢個娛樂圈之後，又去咗係咪翻去美國住咗一段時間，跟住再回流翻嚟啊？係嗱。咁啦，我就唔敢講話叫做脫離啊，叫做暫別啦。因為好得意嘅，你覺唔覺得你溫世入過呢個圈子咧？你已經係有個記錄喺度咧。其實就你進進出出噶啦，你就唔會話完全脫離晒。因為可能咁啱參加咗人美清聚或者係其他活動之後咧，你始終都會係喺翻呢個所謂嘅圈裏邊啦，未必係做咁多娛樂嘅嘢啊，登台唱歌啊咁，但係都係喺個媒體裏邊咯。咁所以我就叫做轉型咗一個新媒體啲嘅一個環境啦，吓咁唔至於完全脫離晒娛樂圈嘅。譬如我都仲好積極參加藝人高爾夫球會嗰啲活動啦，咁亦都多謝佢哋啦，即係可以即係我哋唔係咁active 喺即係哇日日拍戲啊咩唔係咁樣嗰種，但係都係我哋有呢個情義嘅喺度啦。嗰陣時我哋藝人高爾夫球會啦，成立嘅時候咧，其實就係秦沛先生啦，Pogo，咁係佢做 founding 嘅主席啦、會長啦。咁我第一個電視劇《中國教父》就係同佢拍嘅。咁跟住嗰陣時，我哋係主要都係好多亞視嘅人喺呢個藝人高爾夫球會裏邊嘅。咁而家因為冇咗亞視啦，咁而家大部分嘅都係 TVB 嘅人。咁頭先就講翻，我就話少咗人去選美啦。咁因為可能選美當時係，如果你想學嘢又好，或者快啲得到注意力，又或者你讀完書，冇咩方向都唔知做咩好，咁好似砰一聲，你即刻走去選美嘅話咧，就哪怕你唔係一定要拍戲嘅，你可能因為你係有某啲嘅關注度啦，咁可能有財經嘅公司又會揾你，又有啲 PR 嘅公司又會揾你，某啲大公司又會揾你去做咩嘢，咁所以其實佢係一個係咪俗啲講叫做踏腳石啊，定跳板啊？即係等人認識咗你，你就好快即刻咧，好似有個現成嘅 resume， 啲人知你係邊個，因為哇選得美嘅已經係嗰個 background check 已經係背景審核過噶啦嘛，大家都知道你係咩人。咁講翻而家比較多人中意做自媒體，就係可能嗰個自由度大啲啦，同埋你可以做翻真實啲嘅自己。咁做真實嘅自己咧，係或者會冇拍戲咁吃力咧，因為拍戲咧，你係做緊另外一個唔係自己嘅一個角色啦吓。而好似我頭先講，我做中國教父嘅時候，哇，只係為京劇嘅一個化咗妝嗰個做嘅某一個動作，係可能幾秒鐘嗱，可能。拍嘅時候咧，我係拍咗成場戲嘅吓，咁但係截出嚟咧就係淨係好短嘅時間啦。但係佢揾個師傅教咗我好耐，好認真咁教。咁而自媒體咧就可能唔需要咁多呢一方面嘅訓練咯，唔係話哇你要跳舞你就要。我記得拍一個電視劇啦，我唔記得叫咩名啦，係有一個 Tango 嘅有一幕。咁又要揾個 Tango 老師咧，就即刻教咗我一排咁樣。所以你諗下係好要求高嘅。咁自媒體我而家都學緊啦。咁同埋我覺得啊，同觀眾嗰個連結咧又好強啦，會好開心啦。嗰個即時嘅反應係幾開心嘅。咁自媒體咧，我而家都會有少少迷思㗎。所以如果有聽眾咧，可以俾啲 advice 我都好嘅。個問題就係，咦？究竟我係做一啲呢個 market 或者啲聽眾觀眾中意睇嘅嘢啊，中意知道嘅嘢，定係我做我自己中意做嘅題材？咁最好咧就係兩樣都兼容到，啱啱兩個圈子裏邊嘅中間重疊嗰個位就係我而家應該邁向嘅方向啦。咁
另外咧就係、究竟嗰個市場上喎，嗰個市場上究竟係因為西方世界同埋東方世界好似大家嗰個人嗰啲文化溝通方式啊，中意嘅嘢全部都唔同嘅，連個系統都唔同嘅，用嗰啲 app 都唔同嘅嚇。因為我呢幾年呢兩年咧，我就好中意 AI 嘢，極中意 AI 嘢，哇！好似有一個 YouTuber 咧，好似佢係專講啲神神怪怪嘅嘢，預言啊咩。咁早兩年睇佢啲節目咧，因為佢齋講咧，其實都幾悶。但係而家睇翻佢做嗰啲新嘅片咧，哇！裏邊咧活靈活現喎。你講 Einstein 愛因斯坦，佢整個愛因斯坦；你講邊個歷史人物，佢冚唪唥咧就呈現晒出嚟，其實全部都係 AI 做嘅。但係你睇起上嚟咧，就好似哇豐富好多。咁所以我而家就係向呢個IT 啊 AI 啊呢一方面咧，去學習多啲啦，睇下可唔可以幫我喺自媒體嗰方面啊，有同大家多啲聯繫，多啲互動咯，因為係好好玩嘅呢個世界。就係咁。我知道除咗咁樣之外咧，你依家咧做好多財務嘅管理嘅工作啦。嗱，點解會入到呢一行嘅？咁我亦都知道你之前同我講咧，你考咗個保險嘅牌照啦，咁從而咩渠道你會去即係轉型啊？哦，咁樣嘅。前幾年咧，嗱，我個興趣之一咧就係頭髮嘅護理啦，尤其是嗰個髮根啦，即係育髮生頭髮呢個，我由頭到腳咧最中意就係搞啲頭髮噶啦，我注重頭髮嘅。咁我就去做咗因緣際遇，就識咗一個韓國嘅產品啦，就呢個 manufacturer， 佢本身係製作嘅，咁跟住就去做啦。咁咁啱咧，做得好好地啊，都加入埋啲商會啦，咁啊我都好開心嗰陣時做得都好多朋友支持啊，你都有幫過我做啲採訪，咁跟住咧突然間一個疫情嚟咧，就對我都好大影響啦。咁因為我哋嗰個行列咧就屬於即係好似美容行業咁嘅，咁政府要我哋閂嘅，咁就閂啦。最慘就係你而家閂2個禮拜啦，咁然之後2個禮拜後先通知你係咪開翻定係繼續延長佢嗰個禁止你開門嗰樣嘢，咁影響即係都幾大影響，因為冇咗個確定性。咁我連啲同事啊，我要佢幾時翻唔翻啊？咁嗰啲客又走咗啦，又落唔到嚟香港。因為嗰時成日翻大陸打波咧，我有好多中港兩地嘅客嘅，咁都好開心。嗰陣時係唔使話好勤力咁周圍搲客，冇呢樣嘢㗎，而係好輕鬆咁樣。去做到即係開始到呢個生意嘅，咁跟住一個疫情嚟改變晒啲嘢喎，咁啱我嗰陣時咧就有一份保險 mature 咗啦，咁我話唔知攞嚟做咩好，都好似冇咩頭緒，因為嗰陣時真係好差，最差嘅時候，差唔多係20年啦，2021嗰陣時疫情最差嘅時候，但係大家停晒嘅，佢又唔落得嚟，我又唔上得去咁樣，又唔出得門，咁跟住。有位朋友啦，佢就話不如你去聽下我哋啲公司講座啦，即係某大嘅一個保險公司。咁我好啊，聽下講座啦，睇下我呢個資金有咩出路啦。咁跟住佢話不如你都去考埋牌啦。我心諗都好啊，又可以免費學下多啲嘢啦，係咪學下什麼風險管理啊？因為嗰陣時最緊要就係學多啲嘢去令到自己增值自己，即係增值啦，充實啲啦。即係出邊個世界停咗，所有經濟活動停咗，但係自己都唔可以停噶嘛嚇。咁如是者咧，就之後考晒啲牌之後咧，就揾咗一間叫做 broker firm 經紀行上我啲牌啦，因為冇嘥。咁點解加入呢個經紀行咧？因為佢好自由啦，同埋我可以繼續做翻我最中意做嘅嘢咧，譬如啲養生啊、護理啊、個人護理啊呢啲，仍然咧我永遠嘅興趣嚟噶。邊個唔想有健康啊？嚇！咁跟住我就佢有3大嘅生意啦，裏邊除咗保險咧，佢係好多中小企嘅服務嘅嘢會做啦，同埋海外投資。咁包括有澳洲嘅房地產啊、馬來西亞房地產啊，或者係做啲投資移民啊、加拿大嘅startup visa 啊，即係初創公司嘅一啲申請啊，咁可以做嗰度慢慢去點樣做個移居或者移民嘅一啲部署啦。咁我覺得呢方面咧就好啱我，因為咧我好中意好即係比較國際化啲嘅
嘅活動或者嘅知識咧，我好中意嘅。因為你諗下，我翻嚟香港第一份工就係空姐，點解會做空姐？我就係中意周圍去，周圍認識，係啦，我係好中意同唔同嘅人去溝通啊，去係啦，去交流吓。咁所以我好似呢樣嘢好啱我做喎。咁同埋而家你喺香港，即係而家個狀況咧，好多人就要睇得定啲啦。但係你仍然都會好想揾一個。點樣個投資可以令到起碼保本又好，或者將來養老係有個計劃。咁呢啲咧，我諗喺娛樂圈嘅時候咧，你拍緊戲嘅時候咧，你冇時間去學，冇時間去打理，冇時間去諗嘅。就算有人同你講，咁你都要消化噶嘛，你都要諗啱唔啱我啊？咁佢講嘅嘢啱唔啱？哇，原來 N 年之後唔係咁樣個回報嘅，咁啊好傻。咁所以咧，我心諗，不如我自己去學呢樣嘢，咁自己幫自己打理。咁講翻國際投資呢度咧，就係因應翻，我覺得，咦，都性格，即係都幾啱我性格。我中意新事物，我中意同唔同嘅地方嚟嘅朋友。好似我嗰時飛嘅時候，哇！我最好嘅朋友咧係日本人啊。我同啲日本人好 friend 嘅，日本空姐，我會帶佢去黃大仙嗰度求簽啊玩啊咁，跟住去到日本，佢又帶我去嗰啲一大嗰度食飯啊，哇！佢着到戴晒珠鏈咁樣，着晒 Chanel 一套咁嘅衫，我以為咦，哇！今晚去邊度食飯咧？佢帶我去一大，即係嗰啲好似攤檔咁，又別有風味。咁所以我覺得幾好啊！我又可以跟住呢個時代去發展。又可以了解點樣可以令我即係 secure 保障翻我將來日後嘅生活啦嚇，所以希望我揾啱呢個哇內地好興有一個術語叫賽道啊，我就唔知呢個係咪一個賽道啦，但係好啱我嘅一個範疇咯。咁講翻娛樂圈咧，我會覺得我喺自媒體嗰度，如果我可以有喺自媒體度發展到咧。我都會好開心噶啦，我見到你都即係拍好多片，同埋咧即係近幾年啦。雖然你話你冇拍電影啦，就冇脫離到娛樂圈嘅。你記唔記得有一次咧，好幾年前你同我講話我要去澳門有一個網劇，就叫我拍你嗰個你個行業啊，我要做一個化妝師，記唔記得？化妝師係啊，好似係化妝師啦。係啦，咁嗱，好得意啊！我點解會接呢個戲咧？嗰陣時係純粹係八卦，或者啲人成日講網劇咩嚟噶，大佬咩一回事啊？咁我諗下咧，網劇咧就好似我哋90年代嗰陣時咧，我話我走咗去馬來西亞拍戲咧，咁嗰陣時咧叫做 television 啊，叫做電視電影。電視電影咧其實就係電視劇嘅電影版。即係電視劇咪好多集嘅，咁電視電影咧就係話個零兩個鐘咁叫 television。咁而家再另外呢啲嘢咧，另外呢一紮咧又係類似咁樣嘅嘢咯，就係短視頻就好得意，因為隨住呢個 internet 嘅發展咧，我覺得我哋就越嚟越點講啊，興啲嘢咧要快要短，即係有時內地啦，佢哋係咁每樣嘢睇幾秒咁樣，咁我都開始。受到感染，同埋其實我本身個人咧都心急嘅，即係我可以睇戲咧，又係要加快速度睇啊！哎呀，唔好要我追劇啊，唔好要我追劇，好驚啊！唔好俾我追劇，因為咧我冇乜嗰個耐性嘅。咁啊睇電影咧就啱，咁啊係啊，所以希望呢一方面睇下發唔發展到啊！嗰陣時咧，我見佢哋拍戲咧。其實製作都好認真嘅，雖然係短視頻，即係嗰啲佢係喺咩愛奇藝啊嗰類嗰啲，咁咧一樣係分可能10集、20集，但可能每一集咧有一季同埋第二季。係啊，你仲上網睇埋添啊？係我冇睇，但係咧我就記得你同我講嗰個化妝師，咁呢個好深刻印象。跟住你話要去澳門拍，跟住咧你就做個角色咧，叫係咪洛奇嘅，定乜嘢咁樣嘢嘅？好似哇，你好叻啊！係啊，嗰次咧，又有啲題外話又可以講下。我拍完嗰個之後咧，我冇再拍啦。你知唔知點解啊？當然咧，我亦都係即係停咗幾年冇拍嘢咧，梗係會食螺絲啲啦。咁同埋要講國語嘅，咁我基本國語咧我 OK 嘅，但係當你係念對白個對戲啊全程咧，咁我又要顧住啲國語，又要顧住做戲咧，其實都唔容易。嗱，呢個都唔係令我唔再拍
嘅理由。我唔再接拍咧，然後我覺得哇，製作上面嚟講咧，佢一鎖咗我2-3個月簽約，但係我可能係拍10日戲嘅啫。咁事先咧講咗話我可以來回自己翻嚟嘅，但係到拍嘅時候咧，佢又話唔係，你要成日喺度。咁即係原來都要即係運作上嚟講都要小心啲咯。跟住見佢哋個 crew 係好認真嘅，但係佢哋拍戲咧就點講咧？都有好多即興嘅嘢，或者好多意想不到嘅嘢。咁當然啲資金佢哋都係原來個女主角咧就係個金主啦，而嗰個導演咧就係佢男朋友啦。咁所以全部咧都係喂。咁女主角要改咧就改啦，如果唔係唔使改。同埋個女主角咧，即係可能而家呢10幾年咧，你知香港我都好中意睇內地啲好高製作嗰啲戲啦。咁即係無可厚非嘅，我知都係好犀利嘅。什麼甄嬛傳咩，我都見過女主角，佢真係好靚嘅。我喺日本旅行嗰陣時，佢咁啱住同一間酒店，嗰時我唔識佢喎，淨係見一個細細粒。但係咧個樣好精緻嘅，冇乜化妝嘅。咁喺隔離個朋友話俾我聽，你識唔識佢？哇，內地知名嘅演員啊！我係啊，叫孫儷係嘛？都好靚啊靚，係啊，我完全唔識佢啊。咁 anyways 咁佢應該嗰陣時可能喺嗰度養胎。嗱，講翻但係當時拍戲咧，我就覺得呢個女主角咧，其實佢都幾點講咧，幾 snobbish 嘅，幾即係我會主動我就同佢打招呼嘅。咁反而個導演咧係好恭敬嘅，好客氣嘅，咩都嗌你老師。即係其實佢哋國內好中意叫前輩咧做老師嘅，我都好欣賞佢哋呢樣嘢，係好客氣。哇！但係個女主角咧就係好似我想同佢對戲啊，或者排啊咩咧，咁即係我緊張過佢啦，因為我第一次拍國內嘅呢啲電視劇，咁佢就話。好似即係個意思，佢喺度化緊妝，好似養緊神，閉住眼，然後咧就好似話唔使啦，唔使同你排戲啦，咁樣即係對稿啊，好似嘅意思好似唔使同你對稿啦咁我心諗都有少少冷冷地㗎，即係但係即係唔係幾舒服嘅，即係覺得我都係想做好件事，但係對佢嚟講可能都唔關對唔對戲事得噶啦，我到時我搞得掂噶啦，我點做你咪我點行你咪點做咯，即可能係咁啊，佢俾我感覺係咁嘅意思。而我哋香港人拍戲咧係比較如果有心思啲嗰啲咧，比較都中意互動嘅，對你俾到戲我咧。你俾到戲我咧，我會更加俾到戲你，係咯，我會更加俾到戲你，大家係互相影響嘅。我覺得我記得啦，又係有幸要多謝亞洲電視。我嗰時拍過一個短劇，好似一集過嗰啲，但係有個幾兩個鐘頭。我係同阿肥姐拍檔，咁阿肥姐做嗰個戲咧，法庭戲喎，我仲要抱住個 BB，BB 已經我好驚啊，抱住 BB 驚佢喊。阿肥姐咧。就排戲嗰陣時已經淚水眼汪汪咁樣望住你，但係咧佢俾你嗰個眼神咧係話俾你聽，以明你唔使驚啊，俾心機啦，你講啦，做到嘅，你做得到嘅。哇！我完全感覺到啊，話俾你聽，我而家講起都冇管動，我完全感覺到阿肥姐嗰種支持力、嗰種念力啊，你知唔知啊？即係我會覺得，我啲咁樣，即係卒仔咁樣，即係完全唔識拍戲嘅，而佢咁一個德高望重嘅前輩，但係佢會花個心思。係俾足戲你，然之後係拍戲啫，已經俾足戲你，哇！我好有感覺，我話俾你聽嗱，呢啲又係頭先之前冇講，但係突然間呢個 moment 諗起嘅。但係我嗰次喺大陸度拍戲咧，我唔知即係點講咧，我感覺唔到呢種熱誠啊，我感覺唔到大家嗰種聯動啦、互動啦，你俾戲我又好多謝你，即係我逼下你，你又逼下我，但係係一種良性關心嗰種逼啊。咁我完全感覺唔到。咁此其一啦，此其二之後咧就初佢話俾我聽，我係做一個即係個後生女嘅阿媽嘅，係咁唔緊要啦。咁我梗係出嚟都係做阿媽嘅角色。哇！點知去到我係個大學生嘅阿媽，個大學生咧仲要係即係呢個女主角咧，我諗佢都30幾歲噶啦，但係佢就扮翻即係18歲咁樣啦吓。咁突然間咧，每個對白咧都係話。阿老媽子啊，老媽子乜啊，老媽子乜，就同佢初 promise 話俾我聽嗰個角色即係話，你係 stylish 嘅，你都
即係你係都係型格阿媽嚟嘅，咁我以為係好似中學生，即係個阿女係中學生，咁所以都幾多嘢唔同咯，即係事前同做緊嘅時候，咁呢啲都唔緊要，唔好抱怨，當係一個 experience，但係係啊經驗一個經驗得啦，但係令我覺得好似卻步啲嘅咧，就係當然後尾即係啲資金啊，佢哋啲點樣啊，即係出糧嗰啲係有些少棘棘地啦。咁但係住嗰個環境咧，就係哇我嗰個床咧，嗰個 pan 咧個背咧係起咗個控凹咗嘅，深咗色嘅。咁咧個廁所咧係有小強嘅。咁我咧就我走去同嗰個監製講，個監製都係住同一棟啦。咁佢話呢啲好少嘢啫，得啦，咁係唔理會啦。咁其實樓下咧就係下邊咧係夜總會嚟嘅，即係3樓以下夜總會，我哋喺即係4、5樓以上啦，咁嘈嘅。咁你夜晚黑咧你會見到啲古靈精怪嗰啲嗰啲飲醉酒女士點樣咧，就喺度，即係可能啱啱做完嘢啲姐姐啦。咁我唔係歧視啊。但係即係我哋拍戲咧，其實好需要一個好啲嘅自己嘅安靜嘅地方休息嘅。我只係同埋咧，你有小強咧，我點瞓咧，大佬？咁你明唔明啊？咁多方面嘅，跟住咧其實就喺即係個戲喺澳門拍喎。佢話俾我聽澳門拍，哇！但係原來我哋係住珠海喎，然後次日朝朝咧就過翻去澳門嗰度拍喎，過關喎，日日如是係咁喎，咁。我就整下，咦？原來呢幾日冇我嘅戲咧，咁我翻香港啦，咁我就自己出全飛啊，我自己翻香港走，咁都係當一個經驗咯。但係今非昔比嘅有啲嘢咧，就係我哋以前咧香港人咧，可能佢哋對我哋個態度係極好嘅，但係而家咧，因為佢哋嘅水準提高咗好多啦，咁同埋即係可能我都點講啊，即係暫別咗娛樂圈一段時間，咁對佢哋嚟講，可能你都唔知你何方神聖，你都係咩都唔係咁樣。咁嗱排戲嗰度，佢又唔係咁領情，我想主動同佢排戲，跟住住我又唔係住得咁咩，跟住仲要朝朝過關咁樣喎，咁樣過關，但係咁樣嘅可能我又衰啦嚇，即係幾年冇拍戲，突然間要咁樣所謂捱啦嚇，就冇咁習慣。因為我見到佢哋另外一個台灣好似吳奇隆簽咗嘅一啲台灣女仔啦。因為我同佢傾偈嘅時候，佢話吳奇隆嘅公司嘅演員嚟嘅，佢係咁佢哋喺北京㗎啦本身。咁佢一嚟到澳門珠海嗰度嗰間酒店嘅時候咧，佢係即刻出去附近嘅 supermarket 買定晒啲清潔劑，然後咧就攞晒成堆清潔劑咧，就喺房度咧洗刷乾淨啦。我覺得佢好 pro， 我心諗咦好嘢。係好嘢，抵你喺一定要食呢行飯，即係我係唔知原來要咁噶，原來10年冇拍嘢，10幾年冇拍嘢，原來而家大佬要自己帶一堆清潔劑抹晒間房先，哇！我真係冇諗到呢啲，咁你咪要整埋個迷你小強屋咁樣擺喺個廁所度噶嘛？哇！我冇諗呢啲啊嘛，我 phobic 噶嘛，即係我驚噶，我驚恐症噶嘛，我真係連買呢啲我都唔買得噶嘛，咁所以咧就拍完嗰個之後咧。咁啱好彩啦，即係市道亦都麻麻啦，亦都好快已經差唔多 Covid 啦，咁亦都啲嘢都停晒啦，咁就冇咯，我又冇刻意揾翻嗰啲人，喂，你仲有冇新戲開？因為如果仲係咁咧，即係就不如嘢認真啲搞翻自媒體啦。但係自媒體都有啲創作咧，好得意嘅喎，佢係 ABCD 角色咧自己做晒噶嘛，咁其實都好玩嘅喎，都好有娛樂性嘅喎，即係咯，所以嗰個都係一個經驗啦。咁唔知佢哋點，因為佢哋係另外一個體系嘅，即係佢哋嘅網上嘅呢集咩愛奇藝啊各樣咧，即係好似係另外一個體系嘅。因為實在依家個媒體實在係太廣泛。咁我諗即係自媒體會即係自由度高啲啦。今時自媒體係啊，我都要跟你學習啊。唔好咁講，我都脫離咗一段時間，不過會 pick up 翻嘅。今日好多謝綺明啦，抽你寶貴嘅時間，我哋長談咗2集嘅時間，其實有排都未講完，因為咧我哋即係講下，大家都識咗成10多年嘅時間吓，所以變咗咧就係
一傾起偈上嚟咧就非常投契。咁我哋將來有機會再喺呢個空氣中見面，我會不停留意你喺自媒體裏邊嘅發放嘅。Thank you，多謝大家支持，多謝，拜拜。拜。